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通常病人嚟求診，佢哋有腰痛、腳痛、腳冇力或者腳麻痹嘅時候咧，佢哋成日都懷疑自己咧有冇呢個坐骨神經痛或者係椎間盤突出嘅問題嘅。佢哋嚟到通常都會問我幾個問題。第一，係咪一定要照磁力共振先至能夠確診到佢哋椎間盤有冇突出？佢哋嘅神經線有冇壓住，甚至乎一啲關節或者係骨骼嘅退化嘅情況出現。第二，佢哋常問嘅問題咧就係話做呢個磁力共振有冇輻射，亦都佢哋都會問咧係，例如佢哋話喺坊間上邊聽到好多人講咧，淨係足夠做呢個嘅肌力測試啊、神經反射嘅測試啊，或者係照一個 X 光。跟住再睇埋佢哋嘅關節嘅活動能力咧，基本上咧十拿九穩咧都知道佢哋有冇椎間盤突出嘅問題嘅。今日咧我會係逐一同大家拆解翻呢啲問題嘅。首先我答第一個問題啦，磁力共振有冇輻射嘅？其實磁力共振咧係冇輻射嘅，因為佢係利用一個磁場同埋一個電波嚟到去反映翻啲影像俾我哋睇嘅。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問係咪一定要做磁力共振 MRI 先至能夠睇到椎間盤突出咧？嗱，呢度我有一個真實嘅個案，呢個係我嘅病人阿 David， 我亦都徵求咗佢嘅同意咧，係發放佢嘅 X 光同埋個 MRI 出嚟俾大家睇嘅。咁我而家去解釋一下，究竟 X 光同埋磁力共振可以睇到啲乜嘢，同埋點解我哋一定要做 MRI 先能夠睇到椎間盤突出咧？好啦，嗱，而家我哋睇呢個咧就係阿 David 嘅 X 光片嚟嘅。咁佢個最主要嘅症狀咧就係佢有頸膊痛啦、右手麻痹啦，同埋右上臂咧有啲肌肉嘅萎縮嘅情況嘅。佢嚟到嘅時候咧，我都同佢做晒啲肌肉測試啊、運動神經反射嘅測試啊、神經反射測試以及係關節活動嘅測試。咁亦都係參考翻佢呢個嘅 X 光嘅。當時見到咧，我哋而家睇翻佢個 X 光咧。我哋睇呢個係頸椎第一節、第二節、第三節、第四節、第五節、第六節同埋第七節嘅。咁我哋睇翻最主要咧，測完佢嗰個肌力測試嘅時候咧，我當時都係懷疑佢 C56，即係頸椎第56中間呢一個椎間盤有突出嘅情況。但係喺 X 光嗰度咧，我哋其實就睇唔到咧嗰個骨與骨之間嗰個罅咧收窄嘅，亦都睇唔到佢有椎間盤嘅情況出現，因為基本上 X 光係睇唔到椎間盤。咁我哋就睇到67呢一個位置咧，呢一度個脊椎間嗰個嘅空隙咧，或者我哋叫嗰個罅咧係比較收窄啲。咁亦都可能因為呢個 C67位有椎間盤突出嘅情況而引起佢嗰個症狀嘅。然之後咧，我哋睇翻呢邊嘅 oblique view 啦，呢個 X 光就睇翻啲脊椎孔，呢啲咧就係啲神經線走出嚟嘅，喺側邊就去到我哋嘅手部啦。我哋睇翻67或者係56，即係 C56、C67嘅脊椎孔咧，都冇收窄嘅情況出現嘅喎。咁所以咧，其實 X 光咧，喺呢個範疇嚟講咧，可能都會認為佢嗰個嘅頸椎冇乜太大嘅問題嘅喎。當我參考完佢個 X 光之後咧，我就決定同佢做翻個磁力共振，去睇清楚究竟佢邊個椎間盤突出壓住邊條神經線，或者究竟有冇椎間盤突出啦。好啦，跟住咧，而家我哋就係睇 David 嘅磁力共振嘅影像啦。嗱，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直切面呢邊嘅橫切面啦。咁其實睇呢個嘅時候咧，我第一眼就睇到佢個 C67咧係有一個比較好大嘅椎間盤突咗出嚟嘅喺呢一度。咁如果我哋推落去橫切面嗰度去對翻嚟睇佢呢個嘅突出嘅情況咧，呢度就係 C67嘅情況啦。喺 X 光嗰度咧，我哋當然睇唔到呢一個椎間盤突出啦。而喺磁力共振裏邊咧，我哋就睇到呢一個椎間盤咧，其實就好大嘅範圍咧係突咗出嚟咧，係壓住咗呢一邊右邊嘅神經線。咁呢個右邊神經線咧就去到我哋嘅右手，呢邊就係左邊嘅神經線去到我左手。咁你見到左邊咧，其實佢冇突出咧，個神經線穿過咧係完全冇壓住或者問題嘅。但係我哋睇翻佢嘅右邊呢一個嘅椎間盤嘅時候咧，其實就睇到佢都比較大啲啦，頂住咗條神經線啦，亦都係壓住咗呢個中樞神經嘅，所以就會誘發到佢嗰個嘅頸膊痛啊，同埋手上臂嘅肌力有呢個萎縮嘅情況出現啦。當我褪翻上去 C56嚟到去睇佢個椎位嘅時候咧，
其實喺 X 光嗰度，頭先我哋睇到咧，佢係冇乜收窄嘅嗰個骨與骨之間個罅，但其實喺磁力共振嗰度睇到咧，都睇到有少許嘅椎間盤突出咗喺呢一度嘅。咁其實我哋一路睇翻佢上去嘅時候咧，喺4、5位啊，都係有啲椎間盤突出啦。數翻上去呢個第三椎啦，同埋第2椎啦，其實都 OK 嘅。咁呢個3椎都有少少嘅。咁但係咧就最差嗰個位咧就係去翻C67呢一個位置啦。咁呢個咧就可以俾我哋去確診到，其實佢個問題咧就喺 C67嘅椎間盤突出，亦都知道佢係一個比較大嘅椎間盤突出啦。OK， 嗱，而家我哋睇第2個 case 啦，呢個就係張女士嘅 X 光，佢嘅症狀咧最主要就係左邊腰痛同埋左腳痛同埋痹嘅。咁呢一個嘅X 光咧，我哋睇到佢呢個嘅第5椎啦，同埋底骨第1椎中間呢一個罅咧，其實就收得好窄嘅。而喺 X 光上邊，我哋睇到佢個4、5椎或者係3、4椎嘅中間呢一個位咧，其實個空間咧都好似好夠咁樣嘅。喺後邊嘅脊椎孔咧，亦都見唔到有收窄嘅情況啦，反而見到咧喺2椎，即係第2同第3椎嘅腰椎呢一個罅咧，都好似窄咗喎。咁我哋都會諗可能係2、3啦，同埋5L5S1呢一個位嘅神經線或者係椎間盤有突出嘅情況啦。咁喺 X 光上邊當然有見到一啲嘅骨刺啦，或者我哋叫退化啦呢啲位置。喺呢一邊圖嘅 X 光裏邊，我哋睇到佢有啲輕微嘅脊椎側彎啦，亦都有睇到佢有啲嘅骨刺啊之類。咁所以喺呢個 X 光裏邊咧，令到我去懷疑咧，可能佢嗰個腰五嘅 S1呢一個中間嘅椎間盤有突出同埋收窄嘅情況啦。咁之後我就再同佢做翻一個嘅磁力共振去確診翻究竟係咪佢個腰椎第5格出咗問題咯喎。好啦，咁我哋睇過嚟呢個磁力共振嘅影像啦。好啦，咁睇翻張女士呢一個嘅磁力共振咧，我而家咧就係睇佢嗰個腰椎第5底骨第1格嘅中間個椎間盤啦 ，L5S1 啦，我哋叫下。咁橫切面去睇咧，其實咧脊椎中間嗰個嘅中樞神經個位咧都係冇紮住個噃，而反而側邊脊椎孔咧係有啲收窄嘅情況啦。如果喺個 X 光嗰度，頭先我哋睇到佢收窄咧，其實有好多時候會懷疑翻會唔會係個腰5S1就係佢嗰個問題所在，或者有椎間盤突出壓住神經線咧。其實呢度咧我哋又見唔到有一個即係好嚴重嘅椎間盤突出嘅情況，而呢一個嘅中樞神經嘅位置咧個空間都比較大嘅。反而如果我推翻上去腰4嗰個位睇咧，我哋就睇到佢右邊呢個脊椎孔呢個罅咧，確實係收窄咗，但呢個係右邊喎，佢個症狀係左手邊，咁呢度都有少少收窄嘅，所以 L4呢個位咧，亦都唔係佢主要引起佢個腳痛嘅問題嘅。好啦，咁我哋再褪翻上去 L3睇咧，嗱呢個 L3咧，其實就俾我睇到佢咧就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椎間盤突出啦，壓住呢個嘅中間呢個神經嘅位置啦，同埋側邊咧。都係會呢個位壓住神經線嘅。咁如果我再推上少少睇咧，應該睇到佢嗰個罅咧會再窄啲嘅喺呢度。咁所以咧就係喺佢呢個磁力共振咧，就知道佢呢個腰嘅 L3、4啦，係啦，腰椎嘅第3、第4格嘅椎間盤突出啦，同埋係壓住咗左手邊呢度嘅神經線嘅。反而右手邊個神經線咧就唔係太大嘅壓住啦，所以基本上如果我哋係冇做呢個磁力共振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個注意力咧就擺咗去 L5S1 嗰個位置嘅。好，咁我哋再褪翻上去 L2，因為喺 X 光頭先我哋都講過咧，喺 L2 嘅情況都比較收窄咗嘅，而反而 L2 亦都喺個磁力共振裏邊睇到咧，都冇乜太大嘅問題嘅，所以就知道張女士嗰個問題咧，其實就係 L3、L4 中間嘅椎間盤呢個突出嘅情況咧，係影響緊佢嗰個嘅症狀嘅。好啦，咁希望呢一條片咧能夠解答到你哋嘅疑問啦。如果你再有相關嘅問題，可以留言俾我㗎。好啦，下集再見啦，拜拜。下一集咧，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㗎。
下一集再見啦，拜拜。